跟住咧，我哋咧溫習翻前幾次練嘅招式先。我哋咧由就底錘開始，動黏後，動黏後，左斜飛勢，右斜飛勢，雲手，丟手單邊，後退斜身下勢，左金雞獨立，左高探馬，右分腳，前進斜身下勢，右金雞獨立。好，我咧再調轉另外一個方向咧，為大家咧再練習一次。我哋咧由就底錘，動黏後，動黏後，左斜飛勢，右斜飛勢，雲手，丟手單邊，後退斜身下勢，左金雞獨立，左高探馬，右分腳，前進斜身下勢，右金雞獨立，咁咧我哋咧複習過前兩次做嘅招式啦。咁今日講解嘅咧就係由右金雞獨立之後開始咧，繼續咧就係右高探馬同埋左分腳。嗱，大家咧先睇我做一次先。我哋咧由右金雞獨立開始，右高探馬，左分腳，咁呢個右高探馬同埋左分腳咧，其實咧同上一次練嘅左高探馬同右分腳係一樣嘅，不過咧左右嘅分別啫。咁咧大家嘅要領都係一樣，
嗱，大家留意下啦。咁我哋咧由右金雞獨立開始，高探馬嘅時候，先右腳放落嚟，腳踭落地先，踏平，左腳咧上半步，右腳咧伸出成虛步，咁呢個就係高探馬嘅步法。再講一次，我哋又係獨立步開始，放落嚟，腳踭落地先放平，後腳上半步，右腳咧再伸前，但係咧今次咧腳踭掂地，個重心咧坐響個後腿度，成為一個虛步。咁咧配合埋個手勢啦，我哋咧由呢個右金雞獨立，右高探馬，上半步成虛步，同時咧推掌。咁呢個咧就係右高探馬啦。跟住右高探馬之後咧，就係做呢個左分腳。我哋推掌之後，左憑手，向左微轉，跟住向右開步十字手。咁呢個分腳過渡式啦。十字手之後咧，左膝起，左分腳。咁呢個左膝起左分腳咧，一樣要再講一次咧，就係當我哋嘅膝頭哥起嘅時候咧，腳尖要向下，唔好咧膝頭哥起嘅時候腳尖向上，咁就唔好啦。咁咧好容易引起咧向後往添。腳尖向下，踢出嘅時候咧腳面繃平，唔好腳尖升起咁樣踢出，腳面繃平。咁呢個係左分腳。咁咧我哋咧由呢個右高探馬嗰度咧再做一次。呢個推掌出去，左憑手轉向左，跟住右邊開步十字手，重心過嚟右腳，左膝起，左分腳，再做一次，右高探馬，開步十字手先向右，跟住左膝起，左分腳。好，咁咧呢個右高探馬同埋呢個左分腳咧講解過啦，我哋一齊嚟練一練。我哋咧由呢個右金雞獨立開始，右金雞獨立，右高探馬，開步，左分腳，我哋再嚟一次，右金雞獨立，右高探馬，左分腳。好，我哋咧擰轉面，同大家同一個方向再做。我哋先係由右金雞獨立開始，右高探馬，
開步，十字手，左分腳，我哋再嚟一次，由右金雞獨立開始，右高探馬，開步，十字手，左分腳，咁咧，我哋咧將呢個右高探馬同左分腳咧練習過，前後都練習過2次啦。咁我哋跟住係乜嘢咧？跟住將呢兩個式咧同前邊嗰幾式咧連貫起上嚟，一齊練一練啊！我哋咧由丟手單邊開始，後退蛇身下勢，左金雞獨立，左高探馬，右分腳，前進蛇身下勢，右金雞獨立，右高探馬，左分腳，我哋咧擰轉面，再同各位一齊練習一次。由丟手單邊開始，後退蛇身下勢，左金雞獨立，左高探馬，右分腳，前進蛇身下勢，右金雞獨立，右高探馬，左分腳，好，咁咧呢兩個動作咧都一齊練習過啦。我要提一提嘅咧，